間唔中咧 YouTube 啊、Instagram 啊就會有人留言話我整容。我今日就話俾大家聽我係點樣整容嘅。呢一堆咧就我今日會用嘅化妝品。等我今日俾大家睇下化妝品嘅威力先。我唔化妝嘅樣咧就係咁噶啦。大家成日叫我拍片咧教大家化妝，我都唔知有咩好教，因為咧我係真係極頹廢。我係就咁用手指啦，點幾下啦，然後咧搽面咁樣咧搽勻佢，就係咁。個粉底我淨係會用一支嘢嘅啫，咁跟住我就會喺個鼻度啦，同埋個唇嗰度咧都會畫翻啲陰影，再用手指 blend 翻開佢。做女仔真係好難噶，即係當你化個妝化得彩色啲啦，啲人就會覺得哇，你做咩化咁濃妝啊？到你唔化妝嘅時候，啲人又會覺得你樣衰啊咁樣。同埋亞洲區啊、歐美地區啊，對化妝嘅要求咧或者審美啊都好唔同啊。即係亞洲係會係可能比較透薄啲嘅，比較咧係冇乜特別誇張嘅顏色嘅。但係歐美就係真係可以玩乜都得噶嘛，所以最緊要就係自己開心。跟住係咁依加翻啲閃閃落去啦，然後再用手指加埋個眼影，就係咁求其。跟住就要用手指尾，你睇下我已經用到冇晒啦。閃閃嘅重要性。為免個嘴太乾咧，我一般都會搽少少嘢咧喺個底度先嘅，跟住要交叉手咁樣畫眼線嘅我係，再喺個眼頭度咧加少少，就係咁，隻眼睇落好似長咗咁，自欺欺人。我條眉咧係用眼影最深色嗰一格嚟畫嘅，眉筆都慳翻。而家就到最重要嘅環節啦，眼睫毛，俾大家望下我嘅眼睫毛先。夾嘅時候咧，我一般都會貼住個底夾一下啦。然後再放少少，再斜住咁樣，再夾多一下。有冇見到個分別啊？搽嘅時候咧，我係會二 set 咁樣搽嘅。但係搽完之後咧，記得唔好向上望，因為啲 mascara 咧係會揩晒上去個眼皮度噶。有搽同埋冇搽嘅分別，搽埋下眼睫毛俾大家睇先。就係咁。順帶一提啊，冇乜嘢都唔好黐假眼睫毛啊，淨係搽 mascara 都夠噶啦。爭個嘴，咁啱啱個嘴畫嗰啲陰影咧，已經係有些少豐唇嘅效果噶啦。咁然後咧，再畫翻個嘴嘴出嚟，然後再加翻啲閃閃，完。